咁今個聖誕節跨年嘅旅行第一站，我哋就去咗日本，而個地點冇錯，又係福岡。咁我哋喺日本玩完之後，當然就搭飛機去另外一笪地方再玩過。不過今次我哋就唔去釜山啦，就去咗大邱。咁喺福岡我哋就食咗一個一位難求，你唔 book 都唔使旨意食嘅和牛燒肉。咁除咗同大家去食好嘢之外，我哋1月1號都有去到排隊買福袋，仲意外俾我哋揾到一間24小時嘅超市。咁我哋都有買到啲和牛返去酒店自己煮嚟試下。咁一連兩集日本福岡同埋韓國嘅大邱之旅正式開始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Donald。咁今次個旅程第一站我哋就去咗福岡。咁一出機場就同我哋2年前嚟嘅完全唔同。因為佢已經裝修好晒啦，咁而家去福岡玩有一樣嘢大家都要留意嘅，咁究竟係咩呢？睇完我哋條片你就會知道噶啦。咁沿住 A2 呢一個方向行，就可以去搭免費嘅穿梭巴士，去到國內線嘅機場嗰邊，再轉地鐵就可以去到博多站。咁由機場出到去博多站，其實全程大概都係半個鐘頭到。咁我哋去到博多站第一時間，當然就唔係返酒店住，而係去食和牛。而佢哋嘅牛主要就嚟自自家牧場飼養嘅阿蘇赤牛。咁除咗有好出名嘅和牛當飯之外，喺新年期間佢都仲有啲特別嘅餐。咁當然我哋都有叫返一個嚟食啦。咁除咗有個和牛當飯之外，佢仲有前菜、沙律同埋小食。咁佢裏邊就有豆腐、雞蛋、番茄、芝士同埋薯仔沙律。咁除咗啱啱嗰碟嘅前菜之外，佢都仲有一個用牛肉整嘅沙律，而味道方面都係正正常常。而跟住嚟嘅呢一碟，我自己就幾中意食，事關佢呢一個和牛煮得十分之腍，同埋佢個醬汁超濃味，啱晒我。而食完晒所有嘅前菜，佢個牛肉當飯就到咗啦。咁除咗飯之外，佢仲會跟埋一杯細細地嘅湯俾你。而另外一個和牛當飯都到埋啦。咁而大大碗嗰個就係高級嘅赤牛碗，同跟餐嗰一個和牛當飯。就咁睇，我相信大家都應該知道邊碗會比較好食。咁首先試嘅當然就係跟餐嘅和牛當飯啦。咁碗飯除咗有和牛之外，佢仲有溫泉蛋、肉燥、wasabi 同埋檸檬葉，食落去都算幾嫩滑。咁當然啲牛肉就冇高級赤牛碗咁好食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個味道都可以，但係價錢就有少少貴。我哋2個人總共食咗520蚊港紙。咁食飽飽，當然就即刻返酒店擺低啲行李先啦。咁我喺片頭就講過，而家嚟福岡玩有一樣嘢都要留意下嘅，冇錯就係關於酒店。咁除咗房價之外，其實你每個人每日都要俾稅，就好似我住呢一間咁樣，每人每日要俾多200 yen。咁我哋喺酒店休息咗一陣，就即刻去咗博多運河城度揾啲嘢食啦。咁食啲咩好呢？答案就去食回轉壽司。咁雖然啲味道又唔到話驚為天人嘅嗰一種，但係大部分你都可以見到係師傅現場即刻整俾你。整體嚟講都一定好過喺香港食回轉壽司。而唯一一樣唔好嘅就係佢哋只收現金，不過價錢都唔算話太貴，2個人大概都係300零蚊港紙。咁而喺1月1號當日，我哋一早就去咗 Disney Store 度排福袋。大概上晝8點零鐘啦，我哋就去到排隊，但係已經有唔少嘅日本人帶埋凳仔霸頭位，夠鐘開鋪啦。咁我哋當然一人買一個福袋，但係佢限量200個，遲咗嚟真係會買唔到。而第2站嘅目的地就係韓國嘅大邱。如果行商場有一樣嘢都要留意翻，就係佢哋 food court 收鋪嘅時間。如果你習慣行到成8點鐘先至食嘢，sorry 啦。呢度就應該唔得啦，因為佢哋 last order 係7點半，所以都唔可以揀太耐。見佢有3粒星 excellent， 門面又好似幾靚仔嘅紫菜飯卷，我哋就入咗去食。咁除咗有紫菜飯卷食之外，佢都仲有湯麵、牛肉飯、蒸餃之類嘅嘢食，都算做幾多元化。而最重要嘅係價錢一啲都唔貴，咁一份嘅紫菜飯卷大概都係30零蚊。
咁而當日我哋嗌咗3樣嘅嘢食，第一個就呢一個蒸餃，之後再嗌多一份紫菜飯卷，同埋一個鐵板豬肉飯。咁所有嘅嘢食佢都係即叫即整。咁而價錢方面，3樣嘢總共加埋就大概係220蚊港紙到。而呢一個紫菜飯卷佢仲會包埋一碗魚湯俾你。咁價錢方面，個人就覺得唔算話太過貴。咁第一樣嘢我就試咗個紫菜飯卷先。咁我哋其實就係想叫個豬肉嘅紫菜飯卷，但係佢就賣晒，所以我哋就揀咗吞拿魚啦。咁而餡料方面，除咗有吞拿魚之外，佢仲有黃蘿蔔、青瓜同埋紅蘿蔔絲，而食落去味道偏清淡，同喺首爾食嘅味道有啲分別。咁想再好味啲，當然就要點翻少少豉油食啦。不過你唔介意個味道偏清淡的話，其實都 OK 嘅。但係點完個豉油先至發覺，其實呢一個應該唔係豉油，而係韓國嘅魚露。但係個味道都幾鮮幾好味。而個用鐵板上嘅豬肉飯，分量嚟講都算做幾多下。咁佢除咗有豬肉之外，佢仲加埋大蒜同埋洋蔥落去一齊炒。咁因為佢係用鐵板上嘅關係，所以都幾夠熱。而個豬肉食落去甜甜地，我個人就覺得幾好味。最後就試埋佢呢一個蒸餃。咁我只要拎近少少，各位都應該有啲面線噶啦。冇錯，因為無論個樣同埋味道，同我哋平時喺超市度買嗰啲韓式嘅急凍餃基本上係一模一樣，唔算好特別，純粹係可以俾你食得飽咁解嘅啫。咁而當日嘅氣溫就差唔多有成-10度，都真係幾凍下，所以有翻啖暖暖地嘅湯飲落去真係特別好飲。但係味道方面整體都係一般啫。咁差唔多係時候返香港啦，當然都要食翻啲好嘢啦。咁所以我哋就去咗巨松度食排骨。咁當日我哋差唔多一開鋪就已經去排隊噶啦，但係人太多嘅關係，所以我哋就變咗係第2輪嘅客人。咁所以我哋就坐喺出邊吹住風，同埋睇住個 menu 有啲乜嘢食。咁而呢一度最出名嘅，當然就係食排骨啦。咁而排骨方面，佢總共就有2款，有豬同埋牛。揀完之後，你再可以揀埋個辣度。咁當然佢就唔係淨係得排骨你食。咁韓國人最中意食嘅冷麵，佢呢度一樣都有喎。咁除咗冷麵之外，其實佢都仲有饅頭同埋餃子。咁餐廳出邊有一部電視，長期不斷重播又重播呢一條片。咁究竟點解呢？答案就係教你點樣食佢哋啲排骨。咁而當你叫咗佢哋嘅排骨，呢度所有嘅配菜，包括埋白飯，都係俾你任食。咁睇咗幾次之後，就輪到我哋入去食啦。咁成個 menu 我哋都攆好啦，一坐低就叫咗2人份嘅牛肋骨同埋一個冷麵。叫完之後就即刻出去滗白飯同埋攞埋配菜返去。咁嚟過韓國嘅朋友應該都知道佢哋嘅配菜係無限任食，咁所以我哋每一樣都有攞到返嚟。咁雖然係食排骨唔係食燒肉，但係一定要攞嘅就係佢芝麻葉。話咁快2人份嘅牛肋骨就到咗啦。咁佢除咗有牛肋骨之外，仲有大蒜同埋一塊扁饅頭。咁而食嘅正確方法就好似頭先電視介紹咁樣，首先將佢拆骨。咁其實要拆骨都好簡單嘅啫，因為佢都炆得好腍，你係咁以戒一戒就可以成條骨炆出嚟啦。而食落去嘅味道超香濃，超好味。咁食完個牛肋骨之後，當然就要開始食個冷麵啦。咁雖然當晚嘅天氣都有-6、7度，但係咁好味嘅冷麵又點可以唔食呢？咁個冷麵雖然冇乜配料，只係得泡菜、紫菜同埋雞蛋，但係個麵食落去十分之煙韌，而個湯又酸酸甜甜，整體十分之好食。而我哋2個人總共就係食咗270蚊港紙。下次嚟大邱的話，不妨嚟呢度試下。而下一集我就會同大家去福岡一間好難 book 嘅和牛燒肉餐廳，仲會去埋一間年中無休仲開埋通宵嘅超市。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，記得 comment 同 like 喎。再 subscribe 埋我哋條 channel， 撳埋隔籬個鐘仔，我哋有新片你就會第一時間知道噶啦。如果想支持我哋繼續拍更多呢一類型嘅片呢，可以撳埋隔籬個 super fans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